Hello Ruby，Janet，今日嚟到呢度有咩搞啊？我哋今日第一日嚟擺 booth 啦，你好多產品喎，今日有啲咩新嘢介紹啊？翻咗啲精油。其實呢個精油咧有度好咧，就係隨時咧擠咗喺手嗰度，隨時可以清下脈輪啊！你知啦，出邊咧街裏邊咧都好多雜亂嘅能量噶嘛。當我哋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隨時都可以一聞一搽，有時搽下頂輪啊、脈輪啊，搽完你個人會發覺咧，成個人都精神，同埋冇咗一種好似嗰種唔舒服嗰種能量，令到你好攰咁樣。即係我覺得好啱時下嘅人袋喺個袋度。一搽咗之後，成個人都鬆好多，穩定下自己能量場都好啱用。咦，你見到你拎住頭先嗰啲碎水晶係咩嚟？碎嘅水晶呢啲咧可以，我哋有個 workshop 咧嚟咧有5套唔同嘅水晶嘅，咁咧會當下 check 下你好最需要邊種能量。咁我哋點樣參加呢個 workshop 㗎？係咪阿 Janet 會教我哋嘅咧？咁一個金字塔能量同埋一個花香精油嘅一個靜心入門工作坊，係啦。咁呢個咧係可以幫你咧清理翻內在嘅一啲頻率啦，係整頓翻你內在頻率嘅一個療愈旅程嚟嘅。我除咗見到呢個工作坊之外，仲有啲好靚嘅能量水晶喎。係啊，嗱，仲係蠟燭嚟㗎喎呢個。係啊，除咗咧靜心入門工作坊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水晶大豆嘅工作坊啦。咁咧，你哋可以咧透過一個靜心冥想同埋一個靈性嘅小測驗，然後揾到自己適合嘅個香氣同埋水晶去做一個咁靚嘅大豆蠟燭。哇！可以送俾朋友喎，做咗。可以㗎。可以送俾男朋友啊，非常之好啊，自己親手做啊嘛，係係啊咪先？咁我哋今次仲會可以幫其他朋友仔 check 下佢啲水晶嘅能量，話俾你聽啊，點樣去淨化，點樣好似係免費嘅喎。係啊，所以唔好錯過呢個機會。你係啊，同埋我哋咧唔係擺好耐嘅，就2個星期我哋就離開呢個地方㗎啦。咁我哋可能去第度擺啦，不過未知喺邊度咯。咁大家好好珍惜呢個機會嚟探我哋啦。我哋喺 Kitch Cafe 會同大家見面嘅，喺灣仔 A1 出口右轉1分鐘都唔使就到㗎啦。到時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